我參加呢一個英西3日2夜嘅行程，早午晚三餐都喺酒店嘅餐廳，餐廳就係酒店嘅大堂。今次嘅餐飲主要係農家菜，3日裏面包括咗5個正餐同埋2個早餐。正餐嘅標配係8餸1湯，每2日一個循環。首先一定會有一個湯，每日嘅湯都唔同㗎。我哋飲過菜乾湯、木瓜湯、野菜湯同埋霸王花湯。每一餐都會有一隻雞、鴨或者鵝。期間我哋食過白切雞、冬菇蒸雞同埋2次碌鵝。雖然同樣都係碌鵝，但係下邊煎住嘅有一次係粉葛，另一次就係淮山。餐廳落足心思去做餸㗎。另外每一餐都會有一個河鮮、魚蝦或者魚，仲會有一個豬肉。我哋試過紅燒肉、叉燒同埋鹹魚蒸豬肉，佢哋嘅紅燒肉真係好好味㗎。豬肉嘅下面仲有酸菜添。好特別嘅係佢哋每一餐都會有金銀蛋煮菜，不過裡面嘅菜次次都唔同。我哋有試過桑葉、菠菜、西洋菜等等，真係想俾我哋試晒所有新鮮嘅蔬菜啊！仲有一個好好送飯嘅，我哋試過幾次，期間仲要求佢哋添菜添，就係呢個辣椒蘿蔔乾，即係我哋所講嘅菜脯，真係好好食㗎。我哋仲忍唔住問佢有冇得賣，果然有得賣啊，5蚊1斤，我哋都買咗幾斤返屋企。蛋白質方面有雞蛋、豆腐或者腐竹，仲會有唔同嘅瓜菜，種類繁多。烹調方法好簡單，但係就俾我哋感覺到好似喺屋企食飯咁，真正嘅農家口味。重點係服務員每一次都會睇下我哋啲菜食成點，會主動問我哋要唔要添加㗎。因為除咗雞同埋魚，其他嘅小菜食晒仲可以再加㗎，保證我哋食到飽為止。至於早餐方面就會有粥、炒米粉同埋炒麵，仲有陳村粉，每個人仲有一隻雞蛋。佢哋啲粥真係煲得好家常㗎，完全冇加啲化學嘢，所以呢幾日我都覺得食得好健康、開心又放心。